好啦，而家我開始咧就係入去赤柱攻略啦。咁大家見到咧赤柱呢個路牌吓，咁喺前面呢度咧亦都係好多一啲係老牌豪宅嚟嘅。咁而更加喺前面咧，你會見到咧係右手邊好似一個花盆咁嘅形式，呢個咧係華懋咧嗰陣時咧準備咧原本係想做一個酒店嘅，後來咧就再重新再城規會，即係而家喺我右手邊呢度啊。咁啊，再改建咗咧，而家就變咗係住宅嘅。咁但係嗱，就係呢度啦，係咪好特別嘅一個建築啊？好特別吓。咁但係如果我講一個故事俾大家聽，呢一個建築物其實同我個屋企人咧都好有淵源嘅時候咧，你都覺得值得講嘅。因為其實咧，我媽咪咧，佢哋個家族咧，以前就係住喺呢一個地方前址嗰度，亦都係一個古堡式嘅。咁我媽咪咧都係屬於嗰啲敗落鄉紳。即係以前我阿爺咧，我阿公公咧係好有錢嘅。咁後來咧就因為突然之間去世，嗰啲遺產啊、身家全部都冇交代咧，咁啊大家就敗落咗，即係四分五裂。好啦，嗱咁啊而家咧就入去咧呢條路咧，以往咧我差唔多每日咧都會喺度踩單車，係來回啊，就係經過呢度咧就去淺水灣嘅麥當勞嗰度咧。就念嗰個雙層牛肉巨無霸、醬汁洋葱夾青瓜、芝士加菜加芝麻，人人食個笑哈哈，就飲一杯免費汽水嘅吓。咁日日都踩，落嚟就舒服，上去咧就都要啲氣力嘅。咁但係都嗰陣時後生咧好容易啦。咁但係咧就往往咧，當你遇到啲巴士啊大車嘅時候咧，就自己都要加緊啲腳步，因為巴士又好難話越線嚟過你啦。嗱咁呢條路一路上去。呢條路幾十年都冇變噶啦，咁亦都當中喺個路嘅側邊咧，就會有啲避車處嗰啲咁嘅。咁我記得以前我爸爸細個揸車咧，佢就好穩陣嘅，因為有咩喐咧，佢就算後邊冇乜車咧，佢都慢慢揸。如果一有就算巴士咧，佢都守埋一邊，係讓巴士過佢先再行嘅嚇。嗱咁喺我而家嘅右手邊嗰度咧，你就見到嗰個黑蘭道啊，叫做嚇。咁一路落去下邊咧，以前咧，就算而家都係好多係嗰啲英資集團嗰啲CEO 啊、director 啊嗰啲嘅豪宅，佢哋住喺呢度嘅嚇。咁以前我阿婆咧就曾經喺下邊嗰度咧就同太古集團咧一個嘅CEO 咧係打過工嘅。我記得我細個入去探我阿婆嘅時候咧，佢個花園後邊咧係可以種粟米嘅。你話嗰陣時佢哋真係住得非常之豪華。嗱呢度落去就黑蘭道啦嚇，咁而家咧就側門咧就好多啲係變咗中資集團嘅老總啦。嗱再喺我而家呢個彎轉右咧，你會見到嗱，如果你要赤柱，你揸車可以喺呢度落去馬坑赤柱廣場泊車。咁而當然咧呢度最出名就係春坎角，咁亦都係豪宅區啊。咁啊霍建寧先生啊，長江集團嘅老總。就係住喺入邊呢度啦。嗱呢個彎咧就好危險嘅，呢個彎就係入赤柱最危險嘅一個彎。以往咧每年差唔多呢度咧都緊有一單大單嘢發生嘅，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嗱我哋直望過去咧，我哋見到咧好多香港啲人就叫呢度咧就赤柱正灘，就係出面呢度啦嚇。咁亦都咧就貼住大潭篤水塘嗰邊嘅。咁我哋喺住開赤柱嘅人咧，我哋就好少叫話咩正灘啊，咩聖士提反啊，咁我哋都係即係自己就係嚟呢度咁樣。嗱喺我而家呢個左手邊呢度呢個山咧，嗱大家見到咧其實可以行上去噶，亦都係麥理浩徑嘅其中一節。咁我哋以前逢親登高咧，就一定同啲同學仔咧就上呢個山度玩嘅。咁可以喺呢度行上去，行翻落去之後咧，就落翻頭先。我同大家喺嗰個開始第一段攻略何鴻燊嗰個豪宅嗰個陽明山莊嘅位置落翻嚟㗎嚇，四通八達㗎呢度啲。嗱呢節路咧就開始就比較上係直啲，跟住咧所以個車速幾快。第一去到呢度亦都有個好急嘅左彎嘅。嗱呢個左彎亦都嗱你見到地下都鋪咗啲鋼沙，咁你一睇到呢啲，你知道梗係比較上跣啦。但係個彎咧，佢就係雖然深，但係咧佢就係啲 positive 嘅 camber 啦，咁所以咧會跣到出去嘅機會就唔算高嘅嚇。嗱呢個就唔係啦，呢個就變咗好容易送咗你去左邊啊，你要小心啲啦嚇。喺彎前要揼慢咗個速度，啱入彎你先去做啦。
好啦，咁啊前面咧呢個迴旋處就係一個分水嶺啦。你去呢個迴旋處直去就去大潭篤水塘、筲箕灣、柴灣。咁喺呢個迴旋處轉右咧，你就入咗去赤柱。咁以前咧我踩單車試過喺呢度咧就好急，因為同啲朋友鬥快啊。喺呢度一轉呢個迴旋處嘅時候咧，就成架單車炒咗呢個路牌側邊，半邊身咧就花晒嘅啊！咁啊執起架單車，我仲記得當日咧有鬼佬即刻停低架車問我有冇事，我都唔知佢噏乜，我係總之 OK，yes no OK。咁呢個咧就當時我識嘅3句英文嚇。嗱咁呢度一路咧都係所有你見到赤柱村道咧，呢度一直都係外國人住嘅地方。咁咧好多時咧，我哋以前細路仔入嚟咧，好多時都會入呢度咧去執咩？執垃圾。垃圾入面有寶嘅，就係佢哋嘅信件啊。咁咧佢哋因為可以來自5湖4海啦，咁啊澳洲啊、歐洲啊、美國啊，咁啊乜嘢郵票都有。咁嗰陣時咧，我就多數咧就喺呢度咧，有時同啲朋友仔咧入嚟呢度執郵票。咁其實我以前個郵票簿咧有好多好珍貴郵票，咁但係好可惜咧，因為上屋搬下屋，咁啊唔見得鑼鼓，好多我啲好珍貴郵票啊、錢幣啊，全部都唔見晒啊！咁呢度你一路見到咧，就赤柱灘道呢啲全部都係豪宅區，好靚噶嚇。咁而呢度咧就最老牌就係而家我左邊呢啲，由頭到尾都未變過嘅。嗱，右手邊呢度影呢個咧係一個修道院嚟㗎嚇。咁陣間咧，我哋遲啲翻嚟嘅時候，我哋可以特別講一講呢間修道院。好啦，我哋到達咗赤柱啦。咁咧，我哋而家個第一個目標、第一個目的地入嚟赤柱咧，我哋先就去咗赤柱軍人紀念墳場先。